嘥氣！我哋講嘅嘢咧，好多唔可以出得街啊！你呢啲嘢通常都會廢㗎啦。我唔理啊，我拍影咗先㗎一定。我好似係深圳嚟㗎喎，好似我哋差唔多。係咯，唔係佢廣西嘛？5分鐘。仲有嗰張凳啊？有啊。淨係嗰張凳。你好。點啊？拜。哇！屌你輕啲都屌嘅。佢勁緊車喎。你張凳喺度。你拉啊！呢架車。行底褲啊？有啊有啊。黐線！屌你阿叔！有啊。有咩食啊？你記得我媽卡車咗睇到。別糊的。這朋友話我們正規的沒有啊沒有啊咁樣。做乜想知啊？哇咁大鑊聲，夠出氣啊嘛，多時間啊。係咯，以前就係坐喺個間房度玩打傳說，睇 Netflix 睇 NBA。喺度閂窗簾，唔知要做咩啦，唔講啦。閂窗簾之後，師傅我想幫你碌茶。點啊？你買茶啊？係咪啊？買咯。買啦，等你買。以下節目部分內容涉及不雅用語及不當行為，可能令觀眾情緒不安，敬請家長留意。冇寵物，冇寵物，但係不過個寵物區。呢度有，上次都係寵物區嘅。係。哦 ，OK。你會唔會想試下另一邊場啊？喺山林里叫做，我可以用架車你啲人上去，行上去大概2至3，一首歌啦。我睇可唔可以又多5分鐘先？又搞事啊，冤奇！ 5分鐘嚟。去呢度翻呢個大陸咧，跟住咧，唔記得咧，之後手球隊又搞事喎，要唔得？又係手球隊搞事，次次都係手球隊，次次都係手球隊。逢親有問題一定係手球隊問題㗎，永遠唔係籃球隊㗎。你就當咗去手球隊係一個十惡不赦嘅團隊。唔係啊，永遠籃球隊咧就係做盡好事。係啊，冇錯。有啲咩好事啊？我哋落地獄。跟住我哋翻到去邊度整搞事出嚟啊？跟住又話我係手球隊，又係手球隊。咁啊起型先係咪啊？我哋唔睇啊！我哋一開又係。喂，影乜鳩啊？幫手啊！哇，天氣幾好啊今日。屌你老母！幫手又天氣幾好，做乜撚嘢？幫到拍片，幫你入到街。嘢喎！喂，冇咁多啊，轉型啊，小子！屌你，成日揸緊住個 cam。我幫你爹，你話唔要。我幫你我爹，我嚟啦，你又唔理我，唔夠睬我。哇，好撚熱啊！我冇。哇！呢就係已完成嘅人。你唔好勾佢，不服佢，不服佢。係啊，屌！係咩嚟嘅呢隻？邊最大啦？邊最大？我最大。我又睇過緊嘢。哇！我都瞓唔到，我睇到成買 NBA 咁樣。真係終於。我嚟。收到嘅，驚係有睡袋㗎嘛？搬睡袋上面瞓啲。溝啊，其實差唔多嘅。收啊！唔係啊，佢啲面其實索咗好多水啦已經。我媽點啊？都怕醜，細個有嘅。啱個標晒佢上面。有邊個會睇？幾 OK 嘅，唔係汽水嚟嘅。勁撚長。啲肌紅蛋白嚟。100幾。好唔舒服啊！仆街。唔望腳趾，望手指咯。手指好啲，好過腳趾。因為你啲腳趾會係咁喐啊！屌你老味！唉，開佢咪。夜媽媽仲喺度一邊做 presentation 一邊睇。你冇喺講，咪講開我咪。呢條友呢條撚屌咧，心地差真係。攞一隊啊！你咪傻鳩啊！你快啲攞啊！做咩攞一隻啊？你真係點啊？踩一腳啫啦！喂，咁我都就打佢跳，打佢跳，我 hold 住你。係咪黐撚線啊？你真係真心有諗病先至好。想念你，我恨自己錯過，愛你但說不出口。撚咗落嚟。嚇？咁你咪濕咯而家？濕追追我哋。嚇咁乸型啊你？夠喎！真係呢個真係濕鳩喎。放呢度啊？放喺度咪算咯。俾人吹走啊！俾人吹。先算啦。唔係啊，好似我嗰啲嘢壓住咯。佢瞓中間啦，仲要左劈右劈咁樣。咁啊結果你呢個夜晚除咗打牌飲酒之外咧，乜都冇做過。屌你！我飲咗好撚多啊！屌你老母仆街！黐撚線！你買一打，我可能飲咗半打。你飲一定有飲半打㗎。你出個杯飲咗未啊？都未。你仲有一支喎你。屌嗰啲眼先走。
香港時間幾多點啊？兩個就9點。哇！你幾點瞓？其實差唔多點2點鐘瞓着咗咯。又唔係話瞓得好好喎。我瞓得唔好啊！瞓到夜晚突然間勁凍喎。我基本上咧每1個鐘頭醒一次咯。我想講咧，尋晚咧阿豆腐瞓覺咧真係好鬼犀利。佢本身咧扯鼻鼾都算啦，佢啦瞓覺喐嚟喐去啦。我每次咧本身瞓得唔好笠啊嘛，我每瞓一下覺咧，我 feel 到咧佢就係攬住我咁滯㗎。我哋嗰陣我瞓得好唔好啊？哦，好撚差。嚇！你瞓到最遲醒係你喎。關撚事啊！就係因為瞓得差先要瞓翻多啲嚟嘅咩？你 cover 翻啊嘛，戇鳩。試下豆腐你。先啦，打你。我俾啱咗人。我試下啦。你打得咁污糟都有嘅。我喺幕我打得好靚喎。單手打得啫。單手唔同。呢邊得啊？識得 OK。喂，咁快？喂，分咗佢啦喂。做咩未得？第一次試我哋嗰個咁大兜嘅。佢咁樣咧有啲似廚咯。冇人食嗰啲，最尾執剩俾你食嗰啲。餵狗。唔係啊，點樣俾我包底啊嘛。狗都不吃啊！唔係啊，最撚辛苦咧，趙富權咧好中意叉高隻手嚟瞓覺㗎。因為佢咁樣晾，佢咁樣晾曬兩個架底咧，仲要貼埋你喎。好彩我唔係佢。我先試玩下先。佢就咁樣叉高隻手。好多水啊！跟住咧，佢冚住咗。我見到佢攞完個煲蓋之後，直種雞唔出聲，喺度接洗手液。攞去接腸先。我屌！未收晒。嚇？未收晒咩？呢邊就收到咯。我最中意就係巴士㗎啦。有冇上去啊？我有啊。唔係咁啊，我減冇咁高喎，好似。喺度啊！哇，係真係有啲爽喎呢度。哇！呢度有啲料到喎。哇！做10下啊！做10下啊！屌！做下扮下雜耍當冇事㗎。